好，咁啊嚟緊，我哋仲有呢隻 ConWatch 係要介紹嘅。封面錶啊，係啊，我哋睇下呢隻封面嘅錶到底有啲咩咁吸引先。Tom Lee 啊，Tom L。嗱，咁啊，大家可以欣賞一下呢個錶面先。到底呢隻錶真係 con 啊！呢有人個讚你啊，Ken。係啊，真係你招廚呼神服務啊！非常多之好啊謝！你。係啊，到底呢隻錶嘅錶殼啊，佢嘅形狀係圓形，抑或係12邊形咧？唔準諗，即刻答住晒。 12呢邊個係咪12啊？好，咁啊，你認真睇你要下，數啊嘛，你或者你咁樣摸下你好似陰我咁樣。啦，你摸下好冇？我睇到嘅，其實我睇到嘅。你真係摸到有12啲邊咩？我摸又摸唔到啦。佢圓形啊個錶殼係，你留意下點解會見到12邊形啊？邊條坑？係冇錯。咁呢隻錶咧喺個錶殼嗰方面咧，用個好神奇嘅切割啊，令到你以為佢12邊殼邊形，唔係12邊嘅錶殼，同埋12邊嘅錶哦，呢鏡。個就好似頭先 Audus 嗰只咁，不過就調翻轉。冇錯，係啦，錶鏡、錶殼其實都係圓形嚟嘅。咁到底呢個12邊形嘅概念係嚟自啲咩嘢嘅咧？麻煩你幫我揸住呢隻錶好先。嚟啊！哇，有嘢講，真係顧名思義嘅呢樣嘢係。睇下個底先。哇！你攞包嘢出嚟喎。係咯嗱，呢包嘢，呢包咩嚟㗎？呢包 passport 嚟㗎。咁唔係，睇下鏡頭，呢包嘢入邊係 dollar 嚟 Susan 嘅， B 啊，邊個叫？係真係 con 屎嚟嘅。哇，咁樣好似好危險，咁樣啦，甩咗你，我驚佢甩咗舊得滯。係啦，咁其實呢個 con 屎咧，以前嘅 con 屎咧，佢係根據呢個設計去做翻出嚟嘅。 Francisco 外邊係圓形嘅，入邊咧你會見到12邊嘅框框喺入邊嘅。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 con watch 嘅來源。con 即係呢啲 con 屎。就係呢隻錶 design 嗰個靈感來源。係啦，咁啊俾咗個靈感設計師去到 design 呢隻錶出嚟嘅，佢係係啦。咁除咗咧喺呢個 San Francisco 嘅呢個 con 上面睇到個手錶嘅設計係利用咗。咁我想問下呢一包嘢係咪個品牌提供俾我哋去介紹？哦，咁當然絕對係啦。哦，即係佢，喂，其實佢哋個 design 設計嘅時候都係揦住呢包嘢㗎喎。佢斷估唔會有10包8包啩？應該都係得呢包㗎啦，係咯所以我先至唔敢將佢整出嚟因為啫。呢隻係新標發布嚟㗎嘛。係啊，我哋算係新標發布。哦，係咯，即係佢啊俾埋個設計概念你去介紹。係啦。哦。咁我真係唔知㗎，咪搞笑，我唔係做馬嘅大佬。限量嘅喎呢隻嘢。我真係問你啊。 999係咯隻㗎。 ，999隻。咁啊，另外咧，除咗啱啱嗰個 con 見到係 con watch 呢個設計之外啦，亦都有其他錶面有其他唔同嘅地方咧，你會見到都係一啲 con 屎嚟嘅。銅錢啦，最容易睇係啦呢個第一冇錯個最大。係啦，又圓又方嗰啲，嗯，係啦，以前成日讀書都話有天圓地方啊，係象徵咩規矩啊，係方規矩正啊，係啊，係啦。咁啊，上面呢個係個銅錢，咁下邊呢個你又估唔估到係咩嘢咧？好似係細個勾起翻啲讀有少少中史回憶啦，係嘛？係咪叫刀幣？係冇錯，係啦，你睇下呢個圖啦，刀幣係呢度，古時嘅刀幣啊，即係佢呢個玩中西合璧嘅 con 史概念啦。咁呢個刀幣咧，根據我嘅記憶就應該流行於春秋戰國時期嘅。係秦朝未統一係啦嗰陣時，秦始皇統一咗統一到兩行之後咧，就變晒就嘅嘢嚟嘅一模一樣啦。係之前冇錯啦有好幾個嘅，每個國家都有唔同嘅貨幣啊嘛。係啊，七國係有七國嘅貨幾幣嘅。明顯呢一個品牌，可能佢哋嗰個創辦人都係一位銀幣嘅收藏家。佢連個牌子應該都係啦，即係個牌子都叫 con 即係對於銀幣係有係咯愛喺度㗎。係咯。係啦，咁我哋講完一啲設計嘅理念啦，我哋又可以睇下嗱，我哋睇完外部，不如睇下內部啦。嗯，內部就透過標背去到睇嘅，標背係啦，呢度標背咁啊避一避開先。嗯，瑞士機芯。係啦，咁啊，ConWatch 全部都瑞士製造嘅，佢呢個瑞士機芯瑞士製造。咁啊，我哋都問個牌子嘅，佢用咩機芯咧？咁到底其實佢就話覆翻喎，用翻 SW200嘅喎。咁當堂就嚇一嚇嘅其實。但係你同平時嘅 SW200係好似好大分別喎。我哋以前見開嘅 SW200係咁嘅樣嘅，一路見嘅 SW200都係呢個樣嘅，無論係機芯嘅夾板啦、自動上鏈陀啦、你係通透透視嘅地方你係唔會見到啦，有 skeleton 嘅 SW200㗎嘛？應該係啦。一般。但係呢只咧 ConWatch 啊，佢哋廠方就自己
大量咁樣改造咗個其實甲板上鏈陀，扭少少向呢邊，扭少少，完全改造晒啦，已經將佢哋，包括佢調快慢嘅裝置。係係啦，落嚟啊，咁樣你跟翻我呢個同一個角度，咁就可以比較到啦。我講你聽唔聽到㗎啦？佢呢個咧，大家見到啦，係同一個 SW28機芯嚟嘅。咁但係咧喺呢度同呢度個分別，我蹬翻個陀落嚟先啦嚇。佢呢啲甲板全部都拎走晒㗎啦，重新去咗個叫做雕刻到一個好有線條啦，咁另外就變到個好通透，見到晒裏邊嘅。呢個就原裝嗰個見唔到嘅。呢邊啦，好，我哋反轉啦，喺埋呢度啦。呢度嗱喺呢個位置咧，呢個角度底咧就更加明顯㗎啦。成個穿晒窿。係啊，你睇下上面呢隻我哋見開嘅，原本嗰個你個筒機啊、廠機啦，係冇得通嘅。見唔到後邊嘅。佢直頭攞咗 SW 改晒啲底板，成個拆散重晒，新打造過晒㗎呢個機芯。重新做過。佢買一批 SW 翻嚟，再重新設置過晒。所以係冇錯。非常有誠意、非常有心思嘅一隻前輩機械錶嚟。嗱，好老實講嚇，對於個精準度咧係冇幫助嘅，係個外觀美觀，純粹係一個美觀性同埋一個對於佢哋嘅品牌嘅一個執着啊，係咯，即係設計嘅執着，係啊。嗱，錶殼直徑42mm啊，呢隻錶都相當易戴㗎啦，呢個。因為好多時咧，即係每年呢個瑞士錶展之後咧，我都聽到好多錶評人會講啊，啲錶有冇誠意啊？有客人想問隻沒有啊，你攞落嚟啊，我哋報價俾你啊。就咁講好難答到你。啲品牌啊，有冇誠意啊？又點樣有啲咩嘅新設計啊？嗰啲咁樣，我相信呢個錶咧嚟講咧，呢一啲就即係表現到佢對於做手錶嗰種誠意喺度。係啊。啊！佢大可以買個普通嘅 skeleton 機芯，就塞落去。係，又或者唔做 skeleton 都得。都得。係咁，但係佢就攞隻 SW28咁樣重新設置過，嘛，相當花功夫啊，大佬。絕對係啊，係啦。咁呢隻錶咧，所以個定價咧都定到14,380蚊嘅。哦。咁啊，個機芯大範圍咁樣改變啊嘛，咁樣改裝個機芯啊嘛，因為。好啊。阿 Vian 問啊，阿 Vivian 好。sorry，太似。啊。佢話 SW200機芯。有咩特別？佢話好似有好多錶用，因為咧，自從上年起啦，咁就即係大家玩錶嘅人啦都知道啦，佢呢個可能最受歡迎啦，叫做一般比較普及嘅 ETA 機芯已經唔再供應啦，即係啦，就唔再俾外銷去俾其他品牌用啦。咁咧，咁好多可能本身做瑞士錶嘅一啲廠啦，佢冇自己嘅機芯啦，需要外購其他機芯。去裝落隻錶嗰啲牌子啦，咁佢就會你揾其他嘅瑞士機芯去取代啦。咁而2824嗰啲就會係變咗做好多就會去揾買咗 SW28嘅機芯，就去取代咗呢個2824啦。係。咁因為史塔當其時都有幫 ETA。係啊，佢係最大嘅代工廠嚟㗎，其實啊嘛。係啊。咁所以做出嚟個無論個款啊、設置啊，同埋佢裏邊嘅質料咧都。你見到啲人都話9成9次啊，甚至乎有部分嘅零件可以共用嘅添。係啊。咁點解會咁咧？就係因為其實ETA本身都有代工廠啊嘛。就係佢做嘅。咪就係呢間廠做咯。咁你問我嘅話就我覺得都係屬於瑞士一啲比較量產型、屬於穩定嘅機芯啊。咁呢個係啊。都好多牌子選用㗎啦，其實都穩定啦，穩定性都唔使擔心。方面咧，有好多朋友就都比較鍾情於 ETA 咯，就係。因為買一隻少一隻啦，我覺得係啊。係啦，咁啊講翻隻錶先，咁呢隻錶咧原價係即係定價啦，14,380蚊。咁但係我哋原來個折後價仲平過半價㗎喎。嚇，係咪呢個啊？係喎。
咁兇狠嘅點解？係咯，我係真係幾多 Terry 啊啊，我揼代理心口揼出嚟喎呢個價錢，14380，折後6980蚊。有興趣嘅咧，聽日真係可以落嚟睇下試戴下都冇問題嘅。呢個訂貨係冇錯，因為要訂貨嘅呢個，訂貨，但係貨期都好快嘅，1星期左右嘅啫。 OK，影一影埋個標扣啊！標扣我都覺得做得幾靚，好，即係版嚟，所以比較有少少瑕疵有啲花。哦，好狠啊！有客話即係個標扣都係啊係落嚟睇下，都係屬於厚身，唔係普通嗰啲單薄嘅阿公標扣啊。哦，我知你講邊種啊？咁有好多都係阿公標扣揼個 logo 落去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咁呢個就有多少誠意嘅，成標嘅設計唔錯嘅，嗯講真，係啊，呢個唔錯嘅。 6980啊。咁啊，難得我哋揼到呢個靚價錢翻嚟，聽日落嚟睇睇啦，咁多位。上手試多一下啦，睇下。唔該啊，單鋪都有曉。得睇喎，講埋。係啊，銅鑼灣都有，旺角都有。啊，你要多啲大力 sell 下你間鋪有啊先得㗎嘛。 ，sell 啊有啊。間鋪唔係我嘅，係你嘅。哦，唔係，你坐喺度嘛。係啊，今個月你坐喺度係坐嘛冇錯係啊。俾 like 啊，係啊，有客人話俾 like 啊。